Hello，大家好，早晨，英國時間早晨，而家係英國時間朝頭早10點鐘10點幾，OK，大家望望我哋而家一片大草原，有好多人喺度行，最特別係後邊嗰幾嚿嘢，巨石陣，哇，就係呢嚿嘢啦，OK，咁啊，而家咧就嚟到呢一個巨石陣啦，喺呢個南部，一直都好想嚟，冇機會嚟，而家終於嚟到啦，OK，咁啊有好多遊客啦，咁啊一齊望望啲遊客啦。好啊，記得一大堆遊客，一大堆遊客，哦，吹風濕。咁啊，你見到咧，離遠咧都有一啲叫做嗰啲車啊，見唔見啊？嗰啲露營車咧，佢哋喺度咧打卡。我唔知佢哋嚟呢度做乜嘢，可能咧等嗰啲叫做咩？佢可能去等嗰啲咧，外星人啊，UFO 降落，OK，所以佢哋喺度露營，因為呢幾嚿石點解要過夜喺度睇啦？我覺得除咗係等外星人之外，我諗唔到第二個原因。OK，大家好，一南一北揸好耐車，冇錯，揸到一隻劇咁。OK，我大家睇到啦，而家個巨石陣就喺前面嘅啫，就係咁啦，近啲就係咁啦，呢組嘢。OK，好，其實冇咩特別嘅真係。好，咁啊，我撳翻佢先啦。咁陣間咧，我就去揾佢兩隻嘢幫我影相。OK，因為我都未試過喺，我冇諗過嚟睇石頭要俾錢，都唔平。OK，好，你幫我影張相啊，阿細佬妹，幫我影下係咪呢度？係。咁啊，好，佢要求我要擺呢一個 pose，我想問下點解要擺呢個 pose 啊？就點解擺呢個 pose 啊？好似托住啲石咁影咗張嘅相，好，咁咧，你睇下有食燒有剩咁樣樣，你知唔知我而家孭住一個咩袋？我呢個叫做航拍機 ，OK，我冇諗過咁近嘅嗰幾嚿石，咁後邊又有見唔見啊？有一保安喺度啦，點玩航拍啊，大佬都唔會嘅，係嘛？分分鐘啊，俾人拉坐監嗰時。咁其實呢嚿嘢咧都好耐㗎啦。咁喺呢一個已經喺公元，即係公元前啦，咁啊石器時代嘅時候咧，咁啊就已經出現呢幾嚿嘢。咁啊有啲人話咧，即係據嗰啲叫做歷史學家啊，嗰啲叫做專家咧，話呢幾嚿嘢咧，即係呢一組嘢咧，石頭咧就唔係屬於呢一度，就唔知係邊度老遠運過嚟㗎。OK，咁啊運咗過嚟之後咧，就跟住咧就擺咗喺度咧，就堆砌成而家呢咁嘅形狀。咁就係話以前啲人點解要堆砌一隻咁嘅石頭喺呢度咧？咁啊據講仲有幾個原因嘅，一個咧就同天文有關嚇。就係我嚟睇嗰個日照時間啊，即係最早嘅時鐘啊。OK，咁啊，除此之外咧，另外一個講法咧就係外星人啦。呢個就唔係官方嘅，就係坊間流傳外星人嘅擺啲石頭喺度。OK，咁另外一個就係話以前嗰啲咁嘅同呢一個祭祀有關係嘅祭祀啊，同埋嗰啲叫做墓地啊嗰啲有關係。咁啊，不過好多人都話最大可能都係同呢個天文有關係，就係咁啦。好，我先啊，航拍要攞牌，就算攞咗牌，
就算攞牌又話俾你聽，其實咧呢啲地方都唔使自由行，唔可能死緊，實死，即刻俾人拉。好，睇下先啊！阿喵早晨仲未瞓，唔係嘛？英國時間喎，你翻到香港咩？只不過係坐車入去坐車啦，唔行啦。我見到有人行半個鐘啊嘛，咁啊，但係我唔會行啦，係咯，坐車係啊，咁快事嘅啫，梗係坐車啦，唔好咁黐線嘅。係坐車唔係行路行半個鐘就冇謂啦，太攰。今日仲有好多地方要去，其實好勁喎嚇！以前嘅技術點樣去動起嚿石，上面仲要擺一嚿喺度咧？其實呢個係咪 IQ 題嘅？係啊，好多人啊！我應該拍個 Y 自拍一個先。等我一陣啊，大家繼續。大家睇唔睇到而家？見唔見到？唔係收唔到啊！我頭先話影相，影相。好，咦？啲人去邊？佢兩個去邊？將外星人干擾睇到去邊？唔係頭先話影相，所以撳咗出去。啊！咁其實呢度算係咁啊，比我想象中好，至少收到先。至少可以接收到。今日算係好啊！個天我幾驚落雨啊！我睇嗰個天文台嗰個天氣預測咧，今日咧啲天氣咧，其實都係大部分時間落雨。呢個另外一個位，唔可以行入嘅。放隻牛添，見唔見到啲牛喺度啊？牛啊！咩？主博叫啲外星叔叔接你翻老家，唔會喎，佢唔會接我喎，佢應該會捉你嘅第一個，係嘛？佢捉你呢啲地球嘅女性咧，翻去繁殖啊嘛！我呢啲男人咧冇乜用啊，即係俾人識捉咗，所以喵你真係小心啲，唔好隨便喺度出現，俾人捉咗你翻去喪生咁啊冇㗎，啱唔啱啊？佢兩姐姐去咗邊？係咧，好快睇晒。哇！咁啊收我唔知幾多錢。信號好過貓頭鷹中心咁係喎。阿鍾小芳就問啦：咁近 Bath 咧，會唔會去彭定康彭定康嘅屋企係咪？其實咧，我而家喺 Bath 嗰度住嘅，係啦，我住喺 Bath。
咁就又幾好喎！我而家住嗰個地方咧，嗰、個 apartment 咧有幾企理喎，係啊，哇！佢嗰兩黐線，試下入會功能，梗係要啦，入會先唔講咁多啊，係咪啊？入會功能，好啊！今日算係咁，即係至少有條罅睇下個藍色天空先，有條罅仔。大家話晨早流落呢度吹風，吹風。咁啊，今日咧我會做啲乜咧？今日會喺巴呢度咧，就首先嚟呢個巨石陣啦，我都未嚟過啦。咁啊，跟住咧就會去 Bristol 嗰條橋啦，帶大家陣間睇下條橋啦。跟住之後咧就會去 Bath 啦，翻去 Bath。咁就會睇嗰個羅馬浴場啦。OK，多謝 Miko，多謝晒。啊，咁啊，羅馬浴場啦，咦係咪我可以撳你出嚟啊？撳唔到。OK，羅馬浴場啦。咁啊之後好似話有一個類似泳池咁嘅東西可以浸浴喎，但我真係冇乜興趣。誒，睇下咪算咯，大佬。啊，佢哋去咗邊啊？唔曉人以為到咗咩啊？唔通開咗出去上車嗰度？係咁啊！正浴場好靚。咩叫正浴場？咩叫正浴場？哦，正浴場好靚。咩有分正浴同埋邪浴係咪？正浴場好靚。我想去邪浴多啲喎。啊，呢度都行到嗰度。哦，佢就喺嗰邊。睇下你嗰邊。係嘛？哇！睇下後面個天靚到，好好珍惜。羅馬浴場只博出浴，唔好搞啲乜嘢喎。我哋遊完先，唔去海邊。咁去 Bristol 嗰邊都算係海邊嚟㗎啦，但係就海邊要睇下去邊咯。冇聲咩？冇聲？而家冇聲咩？有聲係嘛？有聲係嘛？冇聲咩？哦，四個粒毛，邊個粒毛？我粒毛啊！有聲，旅行團行程之一，自己啊，自由行啊！我哋呢啲自由行啊，自由行。係嘛？咁呢度咧就係我帶大家嚟睇呢個巨石陣，巨石陣就後邊嗰堆嘢，巨石陣係嘛？好似好多嚿石，但係人多過石呢度。OK，係聽風聲係嘛？我已經帶咗個 headphone 嚟。點解我知乜唔加汁喎？我喺呢度加汁喎。我呢啲嚟嘅喎，點解加毛啊？加啲毛喺度，耳毛。香港時間什麼時候啦？OK，嗱，其實咧，本來尋晚諗住同婉華做節目，好大風嘅。
帶翻先。本來咧，琴晚咧諗住同婉華做節目嘅，本來係咁諗住嘅。咁但係因為咧，婉華話想晏啲，唔係佢話想早啲，但係我未翻到去apartment，哇，流鼻水添，凍到。咁啊，本來諗住即係早啲啦，但係我就話我未翻到去喎，咁所以咧就冇啦，就話不如改期啦。咁而家就改咗星期四晚夜啲嘅時間，英國時間夜啲，大概夜晚11點到啦，係啦，咁就即係香港時間清晨6點鐘，係啦，星期四晚就係咁啦。因為星期四晚都翻到屋企啦，已經就係咁。又凍又大風，但係所謂嘅凍算係咁噶啦，冇咁凍，係啊，冇蘇格蘭咁凍，但係冇辦法，呢度因為空曠，算係咁啦。我頂帽都冇吹甩，頂帽冇吹甩，我唔當係好大風。好，俾大家睇下。有兩隻嘢喺度，見到兩隻嘢，有兩隻嘢喺度，見到兩隻嘢喺度，好啦，兩個見啦。啊，好凍啊！咩啊？凍唔凍啊，細佬？好凍，好大風。點啊？係咪好得意啊？嗰啲石好得意啊，係咪？好得意啊！真係淨係得呢嚿石。嚇？真係淨係得呢嚿石。咁好啦，喂，好啦，但係大家都係睇完嗰嚿石啦，都冇乜特別係咪？都已經睇完啦係嘛？都係咁咯係嘛？好啦，咁啊呢一個直播去到呢一度告一段落 ，OK。咁啊喺晏啲我轉去第二個 location 嘅時候咧，再同大家做直播。拜拜唔該，拜拜。